點樣啊？你又想欣賞我嘅美貌定係點樣？係啊，最近心情好煩啊，想同你傾下偈啫。哦，點樣？你係咩事？咩狀況？我哋一齊傾下。係啊，依家都唔知點講，依家個女人真係小氣啊，真係。點解？點講咧？因為前段時間咧，我老婆係發現咗嗰個咩啊宮外孕啊。宮外孕？係宮外孕啊，係啊。啊！我知道呢件事對佢打擊都好大啊，佢身體本身都唔係幾舒服啊，係嘛？啊！佢話幾希望都係我可以陪住佢，係嘛？啊！但係佢嘅嗰啲閨蜜啊、朋友啊，都會過去陪佢。哦，明白。我真係想，係，所以話喺佢住院嘅期間啊，我都冇過去全程陪住佢啦嘛。咁你有冇去陪先？你冇全程陪，但係你會過去陪係咪？有過去，但係冇全程陪佢，一直都係佢閨蜜啊、朋友一直喺度陪住佢啊嘛。啊，明白。然之後咧就係啱好啦，喺佢住院嘅時候咧，又發生咗一件事。咩事？就係依家我老婆啊同我要鬧到要離婚啊咁咯。點解會鬧到離婚嘅？係因為你老婆個肚唔係你嘅定係點樣啊？係我嘅。咁係。所以話我都覺得好無奈咯。咁點解鬧到要離婚嘅？因為咧喺我老婆住院嘅第二日啊，就係有個朋友啊，突然間打電話俾我啦嘛，話佢準備生細佬哥啊。哦。就係問我可唔可以話去醫院陪下佢，因為呢個朋友我都識咗好耐噶啦，以前都識過噶。識過定係識過？識過。就問我可唔可以過去陪下佢，因為佢咧都係好可憐嗰個人。點可憐法？因為佢結咗婚之後啊，佢老公一直都係喺出邊亂搞咯。哦，咁衰格噶佢老公，多謝孤身。係，因為佢懷孕嘅時候啊，佢老公仲喐手打過佢啊，打佢啊。咁你都知嘅？因為我同啲朋友都識咗好耐啦嘛。打得好犀利嘅係咪啊？係。點犀利法啊？打到全身都黑晒咯。你有冇睇過邊度黑啲？睇過。全身，反正成身都有啲淤青啊嗰啲啊。邊度黑啲啊？反正就係全身嘅面啊。你有冇幫佢按過啊？或者幫佢油過啊？佢好慘噶喎。係啊，所以話我睇佢可憐。條腰有冇瘀啊？都有。哦，個背咧？都有啊。哦，呢度有冇瘀啊？都有啦，全身反正大部分地方都有咯。真係陰公喎！佢老公成日都係打佢啦嘛，佢懷孕嘅時候都打佢啦嘛。哦，大髀咧？大髀有冇瘀啊？都有。哦，大髀都有瘀啊！真係慘喎。所以話佢要打電話俾我，叫我去醫院陪下佢啦嘛。因為佢大腿內側有冇啊？大腿邊有冇啊？瘀啊？嗰啲冇。哦，冇啊，算啦，咁冇你繼續講啊。所以話佢呢個喺醫院啊，連個簽字都冇啊，因為當時佢都喊得好犀利，我就過去咯。哦。你同佢好好噶？係，之前佢同佢食過飯啊，食飯都同我講過，佢老公打佢啊。哦。係啊，就係一齊食飯時同我講過，佢話老公成日打佢啊。哦，真係好陰公喎，咁樣。係啊，因為當時咧我都睇佢可憐啊嘛，就過去醫院陪下佢咯。哦，咁你係陪到佢生啊，定係陪到佢陣痛啊，定係陪到佢幾時啊？因為老實講，佢老公真係唔係個人嚟嘅，真係連懷孕都打佢，打到全身都腫晒係嘛？因為佢順產生完細佬哥，成個人啊都係好虛脫嗰種啊，個眼啊、面啊都腫晒啊。
好陰功噶喎，係咁咁樣你老婆係宮外孕，佢都已經夠辛苦噶咯。你覺得生嗰個辛苦啊，定係宮外孕嗰個辛苦啲啊？呢，我覺得我老婆喺醫院有佢閨蜜啊、朋友啊，同埋佢嘅屋企人都過去陪佢啦嘛。我諗住我呢個朋友比較比較慘緊張啲啲。啊，比較慘啲，比較可憐啲，所以話我就冇諗咁多，就直接過去陪佢咯。陪到佢生到虛脫咁慘啊！係啊，因為當時點嘅咧係佢同我老婆唔係同一間醫院嘅嘛。啊，所以我諗住等佢生完細佬哥我先走，因為佢家姐啱好又趕咗過嚟啊嘛，佢生完我就可以走噶嘛。哦，你生完都好危險噶喎，你要陪住下先得噶。你咁快就走啊？因為我諗住話佢家姐管個醫院，佢家姐嚟咗我就可以走噶嘛，哦，係咁嘅嘛。係你陪多佢幾日啊嘛，但係陰公，佢老公又唔理佢。係我諗住我老婆喺嗰度住緊院係嘛，我諗住話等佢生咗細路哥，佢家姐過咗嚟，我就話可以走噶嘛。但係咁啱嘅就俾我老婆嘅親戚啊撞見到，咁我個老婆親戚咧就比較八卦嗰種咯，但係要多事就八卦嗰種，佢翻去就同我老婆講，結果我老婆就同我嘈咗起身咯。哦，咁佢都真係好多事噶喎，你嗰啲親戚。係啊，唉，親戚都係咁噶咯，依家人都係咁八卦，係咪咁多嘴係嘛？你撞見咗我同人哋喺嗰度醫院啊嘛，所以話我依家老婆我完全同佢解釋都解唔通，解釋唔通，佢懷疑你啊？係，佢就係懷疑我同我朋友有路。咁都會懷疑嘅，男女之間即係就咁交朋友，佢都懷疑啊？你都知啦，所以話呢家女人真係咁小氣係嘛？但係我根本就呢件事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做個普通朋友啊、鄰居啊，如果係遇到呢啲事啊，都會幫手啊。如果話你幫唔幫手啊，叫小圓姐姐。嗱，你等下我呢句話，你等下先講下，幫唔幫手啦？嗱，我有個